阿小圓喺呢度咧就冇乜嘢好嘢咧就益大家嘅。咁之前咧有人用過阿小圓姐姐呢個呢個打斑液嘅，有冇人用過？呢個打斑液有冇人用過？呢個點樣用嘅，梁仔？呢個嘅話咧，你攞一支，跟住攞呢個桶啊，吸出嚟之後，跟住你邊度位置咧，你就點邊度，點落去之後再搽開佢就得噶啦。你睇唔睇到啊？有冇人用過阿小圓姐姐呢個打斑液嘅？嗱，我攞開呢個打斑液，佢28日啊，呢個 W 你覺得假嘅？你下次你咪幫我攞啊嗱。一日用一支。乜嘢？一日用一支啊？佢一日用一支就得噶啦，你只要喺邊度咧，你多嗰個乜嘢啊？多嗰個斑點嘅啊，然之後咧你就你就可以游開佢，係咪喺呢度？嗱，比如我喺呢度有粒馬嘅，冇錯，係咪？係邊度多馬嘅我就邊度，定係我成塊點？然之後咧，係啊，跟住你咪擠咯，邊度需要擠嘅咪擠落去咯。睇唔睇得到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睇到。睇唔睇得到啊？你邊度有嘅話咧，你就擠去邊度，跟住再整開佢就得。因為佢嗰個咧，佢係點落去之後咧，跟住邊度有斑嘅地方咧，你就點埋去。因為呢個已經有幾個朋友仔已經同我講咗啦，包括嗰日有個男嘅都連上嚟，佢自己都話要呢個。要買呢個，所以佢哋真係連男嘅都使用啊，唔係一定女嘅，男士都有斑嘅，只不過女士咧係比較容易出斑啲，比我哋男士更加容易出斑。有幾多個人啊？如果你食開我嘅維 E 嘅，加埋呢個嘅，你可以試下㗎嚇，呢個打斑液啊！但係咧，我之前咧就係咁樣嘅，我唔識㗎，我唔係好似你哋咁樣用㗎嚇，我唔係你哋咁樣用㗎，我直接倒出嚟做就係咁用㗎。所以我覺得咧好閪麻煩嘅，我就直接係咁樣嘅。但係你要我試俾佢咧，我真係唔乜嘢。因為我係女士嘅雌性激素嘅問題，同埋你個人激素啊，只要你哋生完 BB 之後咧，你有冇發現你係特別容易出斑嘅？有冇人用過嘅？有人用過嘅，我送一份禮物俾佢，啲人話我呃人，我屌，我都話俾你知得噶啦，你當精華液咁用你都抵噶啦。我上次係幾錢嘅？我頂住佢啦，跟住我講有4盒啦，我話俾你知，你上次係4盒，因為我唔可以講，因為我又嗱，如果係咁樣嘅，你哋要咧就要啊，因為我哋平時咧就99蚊3盒嘅，咁我咧我要佢咧就俾多50份，因為太多人問我呢個啦。如果冇人問我嘅話咧，我就算鳩撚柒數，係咪？呢個叫彩虹嘅，彩虹我咪連過你嘅之前。有啲人佢話係倒唔到出嚟嘅，即係成瓶有啲人話倒唔到出嚟。倒得到㗎，我就係咁樣倒嘅啫嘛。喂，你好啊，姐姐係練過啊，係練過啊。練過係咪好唔好用啊？好用，好用，好用。有冇人用過先？有冇人用過先？嗱，阿珍珠話我都有用過，都喺度用啊。珍珠我可唔可以練你啊？珍珠同埋呢個小妹。好用啊，好。我都話俾你知好用㗎啦，99蚊9咧就3瓶啊。99蚊9就3瓶，你今日買咧，我送多1瓶俾你，唔係3盒我送多1盒，25蚊1盒啫喎。好用啊！阿小妹點好用法啊？小妹，我用到皮膚真係好光滑啲。點光滑啊？仲有咧？白咯，白㗎，佢會白嘅係咪啊？係啊，有啲白嘅，真係白得好自然嗰隻。你聽唔聽到啊？係白得好自然。我咧你係咁樣用嘅。我平時咧，如果我冇精華液嘅咧，我可以成塊咁樣去，然之後直接咁樣去搽。你搽咗幾多日？我見好耐都冇見你上啊！我做私人叫靚仔寄一份都未收到。你係搽咗幾耐先覺得佢白啊、靚啊、自然啊？一個星期。就有少少感覺噶啦。你1個星期啊，咁佢有效咧？有啲人話係點樣噶？係都滑啲嘅用得。佢又用28盒28日咧就有效果噶啦，28日28日。冇錯，佢28盒係一個療程嚟嘅，28日係一個療程，跟住咧同埋咧我哋每日要用1支，咁你早晚都可以用嘅。唔係喎，我一支分一日用咯。我係咁倒出嚟噶，我唔要嗰隻嘢咳啊！我都話唔要噶啦，啲閪仔話我識唔識用啊？我根本都唔需要，我直接擘開佢直接倒。我朝頭早倒一半，晚上倒一半。其實我係當佢精華液咁樣用嘅啫，就係當精華液，然之後搽雙搽水血啊。隻管咳上來嘅乜嘢？我唔使嗰個針管咳上來。我都唔使嘅，佢哋係都要話要咁樣叫我展示啫嘛。因為你咁樣你可以分到份量啊嘛。分咩份量啫？你要咁多，你咪搽咁多咧。你當佢精華液就得啦，係咪？手輕輕地咁拍下佢就得噶啦。而且咧，佢係國裝特自鎖鮮嘅，而且咧用嘅係韓國醫美嘅配方。
咁你話抵唔抵啦？而家拍多一份先得。好好用嘅咧，佢99蚊咧，佢等於4盒，4盒咧佢就等於有幾支啊？佢4盒嘅話就28支啊，一盒7支啊嘛， 28支啊，佢一盒啊，蟲蟲飛一盒有我唔識得計啊。有7支，4、7就28，而且咧我哋有國家藥品監督局頒發嘅美白祛斑特證噶，仲有28日嘅實體人體實測報告。人體測評啊，跟住一周淨，2周透，4周白，係一周淨啊，一周係乾淨嘅，我哋對面2周就會透亮，4周就會白，我哋有呢個嘅咁樣噶吓。你可以試下1個月，咁我呃你都係99蚊啫，係咪先？但係我呃唔到你99蚊噶嘛，唔使成本噶。你如果覺得呃嘅話，咁樣咧，你俾個服務俾大家啦，7日內啦，7日內即係開1盒啦，試用啦，試用7日，你覺得唔滿意嘅話，用7支，抵到你爛啦啩？唔會呃你啦吧？咁冇呃你啦吧？而且同埋咧，阿小妹咧，佢都話啦，用7日你可以感受得到噶啦。係咪啊？小妹用7日就可以感受得到啊？係啊，7日都有少少見效噶啦，都係仲比嗰啲敷嗰啲咩其他啲面膜好用。7日啊，有國裝特自證嘅。阿梁仔你咁樣啦，你幫我咧問佢可唔可以上多30份咧？你問下佢可唔可以上多30份咧？因為佢真係好好用嘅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。你都用過係咪？用過嘅都可以連上嚟噶，用過嘅都可以連上嚟嘅。平時我哋嗰啲暗暗沉沉嘅嗰啲黃黃氣氣啊，跟住同埋我哋嗰啲黑色素啊，跟住同埋我哋嗰啲斑斑啊呢啲地方咧，你哋都可以外用嘅，你可以塗上去。有人話會唔會過乜嘢敏啊？你問下小妹啊，小妹有冇過乜嘢敏啊？我用都唔會過敏。你如果你好多嘅，如果我好多啲斑斑嘅，我點樣去打好啊？阿小妹，我咧面咧就冇咩斑嘅。即係我就搽上去咧就你咪有個咩叫做咩基底液啊？嗰個叫做咩啊？基底液咯。係啊，跟住搽咗嗰個咧就潑呢個水上去就得噶啦。哦，個基底液啊嘛，大家即係我先搽咗個基底液，然之後咧再潑呢個水上去就得啦。方便更加好吸收。我就一支咧就1日用，分咗1日，早晚。聽唔聽得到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所以我就係話，如果你話直播間嗰啲女人啊，你想要啊，就乜嘢？剩翻30幾份啊，梁仔你幫我睇睇。剩翻24份咋？剩翻24份咋。